周圍咧，每個月咧都去探訪好多院舍嘅老友記嘅。唔夠你多喎，好似。不過我又，我呢輪又唔得閒，但係我又一定。係啦，一定要嚟啦，一齊參與，係啦，一齊嚟參與啊！好嚟。係啊，我哋俾啲掌聲啊，一陣先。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啦！唔好食咁多月餅啊，因為食齊啊，知唔知啊？知道，收到。食一隻兩隻好啊！係啦，一隻起兩隻止。係啊，好啊。咁而家我哋 ending 喎，我哋請阿鍾國峰。唔係咩？我哋而家要多謝所有來賓啊、嘉賓啊。哦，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要多謝排名不分先後啦，係嘛？咁主場都係龍潮酒家啦，咁我哋多謝龍潮酒家上上下下嘅員工啦、協總啦，佢哋係好辛苦咁樣招呼我哋，我哋俾掌聲先。跟住咧就係818義工隊都818義工隊吹波波團嘅，係啦，咁我哋俾啲掌聲黃哥，佢哋其他幾位有總共有8位義工嘅，多謝晒。跟住你要多謝啲嘉賓喎。多謝嘉賓，嗱，咁我哋多謝 Alan 先啦。Alan 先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夏慧儀啦，跟住之後就 Michael Lo 啦，阿江豪叔啦，江輝啦，係啦，咁仲有李英漢先生啦，仲有好多嘅，係啊，好多人要多謝所有院舍喎。係多謝所有院舍嘅社工帶啲老友記過嚟，好，俾啲掌聲你哋，多謝。咁我哋知道你哋咧 call 咗車㗎，咁如果 call 咗車嗰啲咧就慢慢搭電梯落去咧就搭車啦。咁啊多謝各位中秋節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好，我哋嚟一個大合唱，好嘛？雨天啦，好啊，超大姐啦。好，好啦，我哋下次舉辦再唱多啲好歌俾大家聽啦。唔係喎，佢哋喺度等車時候，你唱翻首啦，超大姐。好，超大姐未唱過歌喎。一路唱嘢一路唱。一路唱超大姐。仲有 Raymond 哥哥咧，仲有我哋要多謝 Raymond 哥哥，係啦，多謝 Raymond 哥哥同我哋錄影攝影啦，仲有 Nicky 哥哥啦，幫我哋攝影啦，多謝晒各位，多謝在座嘅義工啊，係啦，多謝 BB， 多謝 BB， 多謝 BB 嘅贊助嚇，快高長大啊！好啊，收工喎。
相嘅埋嚟，快啲！嘉賓影相嘅。睇咗場先。嚟啦，睇係咪個遮？影相嘅埋嚟啦嗱！好多嘉賓啊呢邊。係望鏡頭，全部望鏡頭。1、2、3笑啦嗱，笑啦。望嗰有影翻張相。大家咩都唔好理，望住鏡頭得㗎啦。得㗎啦，字有冇影到㗎啦？唔緊要，望你望鏡頭得啦。預備呢度，1、2、3。好啦，大家笑一笑。預備1、2、3。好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多謝晒所有來賓、所有嘉賓、所有長者、所有老記，多謝晒所有員工。係唔係嘅啫？